今日會繼續講下網路安全工具 Google 身份驗證器，會示範下點樣用呢一個驗證器喺 Google 同埋 Facebook 上邊啟動雙重驗證。我哋上兩集就介紹咗點樣用 Google 嘅登入提示同埋 Facebook 嘅 SMS 短信去做登入嘅雙重驗證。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去返右上角望一望啦。而今集講嘅 Google 身份驗證器咧，英文就係 Google Authenticator， 佢都係一個雙重驗證嘅工具，係一個手機 App 嚟嘅。我哋成日要做嘅雙重驗證，好多時咧都會講話要輸入一個一次性密碼。咁我哋比較熟悉嘅一次性密碼咧，就會係手機嘅 SMS 短信，又或者係電郵嘅一次性密碼。大部分要做驗證嘅地方咧，都會傳送一個一次性密碼俾你。你咧就要喺有效嘅時間裏面輸入呢一個一次性密碼，完成驗證嘅。而 Google 嘅身份驗證器咧，亦都係相類似嘅運作。呢個驗證器就係一個可以產生一次性密碼嘅手機 App。當你完成咗設定之後，如果你要做雙重驗證嘅時候，你就可以打開呢一個 App 睇翻嗰個一次性密碼進行驗證啦。依家就示範點樣設定。嗱，Google 嘅身份驗證器咧，無論係 iPhone 定係 Android 機都用到嘅。你可以去翻 Play Store 啦，或者係 App Store 上邊咧下載翻，揾翻 Google 驗證器就得噶啦。因為界面好相近嘅，所以咧今集就淨係用翻 Android 手機嚟示範啦。iPhone 都一樣嘅啫。嗱，第一次用嘅話咧，開咗嘅時候佢就會簡單介紹你點樣用呢個 App 嘅。基本上咧有兩個方法嘅啫。第一就會係一個簡單啲嘅，就係用翻手機嘅相機啦，然後掃描 scan 一個 QR code。scan 完之後咧就可以設定完㗎啦。另外咧，如果你唔識得用嗰個 QR code， 唔識得掃描嘅話咧，你就可以入翻一啲數字嘅。入完啲數字咧都會完成嘅設定嘅。你會見到最尾呢一版咧，最近嘅 Google 驗證器咧就多咗一個新功能，就係 Cloud Syncing 同呢個雲端同步啊。你係可以選擇要唔要將呢啲一次性密碼咧就儲存喺你嘅 Google 賬戶入邊嘅。如果你係選擇咗儲存你呢啲一次性密碼去你嘅 Google 賬戶入邊咧，你咧就未必一定要用呢一部手機。總之你喺任何一個地方可以登入翻你嘅 Google 賬戶，都可以見得翻晒你設定嘅密碼啦。不過咧我就應該唔會用呢個登入嘅功能噶啦，咁就可以撳翻開始啦。咁入到嚟咧，佢就會建議你登入翻 Google 啊，咁登入完咧，佢就可以同步翻所有嘢啦。而我今次嘅分享咧，就會選擇唔登入嘅，咁我就撳翻最底嘅不登入啦。嗱，因為 Google 驗證器咧係非常之安全啦，我哋就唔可以做到錄影嘅。咁依家咧就用部手機影住佢啦。嗱，入到嚟 Google 驗證器咧，你會見到呢一個畫面嘅。嗱，依家見到係英文啦，唔緊要嘅。如果你係見到中文或者英文都好，係一樣照用嘅啫。驗證器裡面咧，基本上係得一兩個掣嘅啫，所以英文都可以照示範到嘅。你會見到咧，當我哋乜嘢都冇設定嘅時候咧，依家就係乜都冇啦。然後右上角咧有一嚿雲嘅，咁個雲咧就叉咗啦，因為我哋冇登入到啦，咁亦都冇同雲端咧去做同步嘅，咁咧就會有呢一個圖示啦。如果你撳一撳右上角嘅話咧，你就會見到自己嗰啲 Google 嘅賬戶，你就可以揀翻一個去登入嘅。不過我哋依家咧就唔登入啦。左上角呢一邊撳一撳落去咧，冇乜特別嘅。呢一度最多咧就教你點樣用啦，又或者係手機轉手機。不過咧呢一個就複雜少少，就唔教住啦。呢個 View in Dark Mode 咧就係黑暗模式，咁撳咗落去咧就只不過係變黑色嘅啫。呢一版裏面最重要，除咗第一個掣 Add a Code， 即係新增一個一次性密碼之外咧，右下角呢一個加號係一樣嘅。無論你撳呢一個掣啦，或者撳加號都係一樣嘅。撳落去之後咧，你會見到你可以選擇用相機去 scan 一個 QR code 啦，掃描一個 QR code， 又或者係打一個密碼嘅。兩個方法都一樣嘅，就方便翻你啦。如果你係可以做到掃描嘅話，咁就用掃描啦。如果你做唔到掃描嘅話咧，你就可以用翻嗰個密碼去打啦。出邊呢個 Add a Code 咧，撳落去咧都係一樣嘅啫，只不過係個版面有少少唔同。咁咧都係要揀翻，究竟我哋係要做掃描啊，定係要撳密碼啦？做掃描嘅話咧，就真係好方便嘅。例如依家咧撳 Scan a Code 嘅話咧，
基本上佢就會問你可唔可以俾佢用個相機啊？咁我哋就撳允許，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掃描一個 QR code 咧去做設定㗎啦。咁掃描 QR code 嘅話咧，多數就係你有兩部機啦，例如係你有一部電腦加一部手機，或者係有個平板電腦再加一部手機咧，就方便你用嘅。如果你係得一部手機嘅話咧，咁就麻煩啲啦。咁一部手機咧就唔可以自己掃描自己㗎嘛，咁就只可以用翻第二嗰個打密碼啦。咁依家咧就會示範翻用第一個方法，掃描 QR code、掃描二維碼去設定翻呢個 Google 嘅賬戶啦。咁我就會用翻呢個電腦咧去睇翻嗰個 QR code 嘅。一陣咧 Facebook 就會用翻第二個方法，就係入密碼啦。嗱，咁依家我哋就要入翻自己嘅 Google 賬戶啦。喺電腦上邊咧可以點樣入呢？咁你隨便開一個 browser， 即係開個瀏覽器咧。如果你係用緊 Google Chrome 嘅，右上角你都會見到自己嗰個 icon 噶啦。撳落去咧就係我哋之前嘅 Mr. Boris 嘅 demo 啦。可以撳翻你個 icon 下邊咧就可以管理翻你嗰個 Google 賬戶嘅。嗱，入到嚟 Google 賬戶咧就同上次嘅影片差唔多啦。我哋可以去翻你嘅賬戶入邊嘅第四個安全性，左邊呢度撳到入嚟咧，我哋就可以揾翻你登入 Google 的方式。嗱，我哋上次咧就開啟咗 Google Chrome 啦，即係 Google 嘅登入提示。咁另外咧，其實我都有一個雙重驗證嘅電話去設定咗嘅。而今集嘅 Google 身份驗證器咧就係 Google Authenticator 啦，我哋就可以撳一撳呢一個。呢個時候咧，佢就要我哋再打密碼嘅。死咯，點記得個密碼？咁我哋依家咧就可以見到呢一版就係應用程式 Authenticator 應用程式啦。因為市面上其實唔係淨係得 Google 嘅驗證器嘅。Microsoft 即係微軟啦等等咧，都會有其他嘅驗證器嘅，你係可以用第二啲嘅。咁依家咧，我哋當然就用翻 Google 嘅驗證碼啦。我哋咧就可以撳翻呢一個設定驗證器啦，撳落去，然後你嘅電腦咧就會出現咗一個 QR 碼啦，即係嗰個二維碼啦。你就可以用翻你嘅手機撳翻第一個 Scan the QR code， 即係掃描個二維碼啦，然後咧就掃描翻你電腦呢一個 QR code 啦。咁依家咧我哋就示範撳落去啦。咁掃描啦，然後咧基本上一掃描完嗰一下咧，你就會見到你嗰個手機 App 上面咧就會出現咗一個6位數，然後咧就係你嗰個電郵嘅。咁呢個一次性密碼嚟㗎嘛，所以咧佢每隔一段時間，我諗呢度大概係15秒至到30秒左右啦，我就冇數，佢就會更新一次嘅。咁你呢度出現咗，其實係未完成嘅。你會見到咧，電腦上邊其實你要繼續嘅，右下角有個掣啦，撳繼續，撳落去，你咧就要將你手機上邊咧 Google 驗證器呢一個6位數字打翻落去電腦嘅位置，咁咧先可以完成咗呢個設定嘅。佢咧就叫你請輸入應用程式上邊顯示嘅6位數字驗證碼啦。咁依家咧我哋就會跟佢打翻啦。咁啊480-737，咁啊撳翻驗證啦，撳落去。咁撳完之後咧，基本上佢就已經驗證完畢。你會見到依家咧就會多咗一個叫做 Authenticator 啦，然後咧新增時間就係剛才啦。咁下一次開始你就可以用翻 Google 呢一個驗證碼嘅 App 咧，去攞翻呢個6位數字去做雙重驗證登入啦。嗱，如果你係冇兩部機嘅話咧，你做唔到掃描 QR code 嘅話咧，你得一部手機嘅話，就只可以打啲密碼啦。咁依家咧就會示範翻用一部手機設定一個 Facebook 嘅雙重驗證啦。入到嚟 Facebook 咧就可以去翻右上角呢3劃呢一個選單入邊，撳翻放大鏡側邊呢一個齒輪，然後咧就嚟到呢個 Meta 嘅帳戶管理中心啦，就撳翻落去，跟住落去下邊少少密碼和帳戶安全，撳到落嚟咧，你就可以見到有雙重驗證嘅，撳落去。同上集一樣啦，我哋就要揀翻自己嗰個帳戶啦。Facebook 又好 ，Instagram 都好，其實一樣嘅啫。咁依家咧就撳翻 Facebook 啦。嗱，撳落去呢一度咧，其實本身應該咧就要入多次 Facebook 嘅密碼嘅。我頭先已經入咗啦，所以依家咧就見唔到嘅啫。你會見到我本身已經有短信嘅雙重驗證啦，就係上一集講嘅。
今集咧就係驗證應用程式啦，我哋可以撳落去。我本身已經設定咗一個 Google Authenticator 咧去做驗證噶啦，我哋係可以新增多一個嘅，冇問題嘅。咁依家咧就撳一撳新增，然後咧就俾翻一個名佢啦，然後就撳繼續啦。Facebook 又好，或者其他啦，可能 Google 啊，或者係 IG 啊，甚至乎你第日咧用其他嘅網站，如果佢係可以用驗證器去做設定，整一個雙重驗證嘅話咧，你都會見到類似嘅畫面嘅。因為 QR Code 二維碼其實都係一組數字啦，或者係一組英文字嚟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你掃描唔到二維碼，我哋係可以打返呢一抽字，咁咧就可以進行呢個設定嘅。你會見到其實佢都有教你點樣做嘅。第一咧就係要下載嗰個 app 啦，頭先我哋做咗啦。第二咧就係要掃描呢個二維碼，又或者係複製呢一組字啦。咁如果你可以掃描二維碼嘅話，你就撳一撳呢一個查看 QR Code，咁你就會見到佢顯示咗嗰個 QR Code 嘅。咁依家我哋就示範掃描唔到啦，咁我哋就會複製密輪啦，就撳一撳左邊呢一個，佢咧就會話已複製到剪貼簿啦。然後佢第三會講咩咧？就係要複製並輸入6位數字啦。咁我哋啱啱咧就複製咗呢一個密輪啦，呢一抽字嘅，我哋就要打返呢一抽字去我哋嗰個 Google 驗證器啦。咁依家咧就過去 Google 驗證器先，入到嚟呢一邊咧，我哋就可以撳翻個加號。我哋啱啱咧就冇掃描到啦，咁我哋就要 Enter a setup key，咁即係入翻一個密輪啦，即係入翻嗰一抽字，我哋就撳第二個。然後咧，我哋可以俾翻個名佢啦，例如係 Facebook 咁樣。然後咧，我哋就可以貼上啦，貼上。咁呢一度咧，佢另外仲會問你，究竟係咩類型嘅密碼嚟㗎？呢一度咧就唔使理佢啦，照撳 Add， 即係新增啦。然後咧，佢就會整好咗一個6位數字㗎啦，亦都係不停倒數嘅。然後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6位嘅密碼咧複製放翻去頭先嗰個 Facebook 入邊啦。基本上撳一下咧，其實我哋就已經複製咗啦。然後翻嚟 Facebook 呢一度咧，我哋就撳翻繼續。我哋就要貼翻頭先嗰個密碼落去啦，貼翻，然後就撳翻繼續啦。因為咧得15秒左右嘅啫，繼續，你就會見到我哋再新增多咗一個驗證碼啦。咁當然你嘅 Facebook 或者 IG 咧就應該唔會有2個嘅，依家示範咧先整多一個嘅啫。隨時就可以撳翻個3點，然後就可以撳移除嘅。當你見到呢一版連結的裝置多咗你嗰個驗證器，然後上邊咧驗證應用程式咧係剔咗嘅，你就可以下次開始用呢一個 app， 用呢個6位數字去做登入啦。嗱，你會留意到我哋啱啱第一個咧就係掃描 QR Code 嘅，掃描完之後咧其實乜嘢都唔使打咧，佢就自動寫晒落去嘅。第二個我哋自己入嗰個密輪，即係入嗰抽數字或者英文字咧，我哋就可以自定翻一個名俾佢嘅。你係可以撳實佢，撳完之後咧，右上角你就可以撳呢個筆啦，去編輯，俾翻個名佢，或者垃圾桶鏟咗佢啦。咁依家咧我就可以撳一撳呢個筆啦，然後咧就寫翻一個更加好嘅名啦，例如係 Mr. Boris 嘅 Demo Gmail 啦。咁另外要記住就係，如果你係用緊同一部手機，然後咧你又要用翻呢一個6位數字嘅話咧，就可以撳一下，咁你就可以直接跳去第二個 app， 然後咧貼上翻呢個6位數字去做驗證啦。今集就介紹咗點樣用呢個 Google 身份驗證器去設定雙重驗證嘅，其實就唔係非常之複雜嘅，咁就要睇下你究竟係有2部機定係1部機啦。你有2部機嘅話，你就可以1部電腦、1部手機掃描佢嗰個二維碼，掃描完咧，咁就會直接喺個 app 度咧開始見到嗰個6位數字啦，然後就將6位數字打翻落電腦，咁就設定完成噶啦。如果得手機嘅話咧，就要麻煩少少，複製再貼上，複製再貼上啦。基本上呢啲驗證碼嘅 app 係好安全嘅，只要你部手機冇俾人入侵嘅話咧，基本上冇人可以見得到呢個密碼嘅。佢仲要係隔15秒或者係30秒就會換一次密碼嘅話咧，唔係睇住你部手機都入唔到嗰個密碼嘅，一定會安全過其他嘅雙重驗證方式嘅。咁當然設定嗰一下咧就可能有少少麻煩啦，但係之後咧
只要好好保管你嘅電話，亦都唔好俾人入侵嘅話咧，呢一個基本上都真係非常之安全㗎啦。如果對今集嘅內容有疑問，歡迎留言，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Google 嘅登入提示同埋 Facebook 嘅 SMS 短信咧，去做登入提示，Google 嘅登入提示同埋 Facebook 嘅 app 點樣可以一口氣講又唔掠嘅呢啲嘢，咬字真係搞唔掂。